喺深圳首期30萬，總價200萬到，買到一個純住宅3房帶埋裝修嘅現樓。OK， 今期要介紹嘅樓盤就係深圳坪新嘉華沙湖廣場啦。咁呢個樓盤咧自帶13.5萬平方嘅商場，嚟緊明年就開㗎啦。最近嘅地鐵口就係深圳14號線錦龍站。咁呢個位置咧，返到我哋福田路口岸咧係1個鐘嘅地鐵車程。咁而最近嘅蓮塘口岸咧，只需滴半個鐘嘅啫。咁我哋直接入咗嚟佢嘅屋苑花園先嘅，感受一下。咁呢個花園係我比較中意嘅，花園好大，佢係做咗雙花園。咁今期推薦嘅6棟下邊咧5樓打下咧就係個商場啦。咁5樓咧係做咗空中花園嘅，係啦。咁啊，我哋先睇航拍，再了解樓盤。好，我哋睇完航拍嚟了解樓盤先。先睇區位。咁啊，位置咧就屬於我哋坪新嘅中心區位，錦龍片區。咁啊，距離我哋錦龍地鐵口咧500米嘅啫，行路10分鐘。咁啊，對面仲有個天河廣場。咁呢個位置咧，坐翻過我哋嘅福田或者羅湖嘅口岸咧，坐地鐵咧係1個鐘嘅。咁最近嘅地鐵口岸咧係我哋嘅靈塘口岸，咁啊滴半個鐘到，大概40蚊。係啦，或者可以坐翻我哋坪新嘅高鐵站，大概50分鐘，翻到我哋香港西九龍嘅。樓盤就自帶商場，自帶甲級寫字樓嘅。咁個商場幾大咧？商場係13.5萬平方買嘅，總高5層高，即係135萬尺，等於兩個號方噶啦。咁啊，總共咧住宅係有9棟嘅。咁啊，第10棟咧係佢甲級寫字樓，仲有1棟咧係佢嘅幼稚園。咁我哋見到呢個商場咧，航拍上邊睇咧已經係整好咗啦。咁啊，部分大型商家比較出名嘅都簽咗約噶啦，喺明年最快明年5月份就會開業噶啦。咁我哋見到咧，除咗個商場之餘咧，咁啲屋苑係做咗雙花園嘅。咁除咗平地花園入去之外咧，咁我哋商場嘅5樓個頂咧都做咗空中花園嘅。咁今期推薦緊嘅6棟嘅2單元咧，樓下5樓係可以行出去，經其他出入口入到去商場嘅，係啦。但係就唔可以由商場直接上去我哋嘅屋裏邊嚇。咁好啦，咁呢個屋苑咧仲自帶會所、自帶泳池嘅，咁啊已經係入住咗啦，用緊啦，係啦。咁我哋而家6棟2單元嘅咧賣緊嘅面積咧有83方嘅3房1衛，94方嘅3房2衛。113方嘅4房2衛嘅。咁啊，首期30萬，總價最平199萬就可以買到個現樓單位啦。管理費咧係3個9一平方，即時交樓，係啦。咁啊，車位咧係200蚊1個月嘅啫。好，事不宜遲，我哋去了解屋苑，了解示範單位。好啦，我哋入咗嚟屋苑嘅花園裏邊。呢個花園就真係大啦，整個公園咁大咁樣。我哋見到晏晝4點鐘、4點零鐘咁啊，好多住緊嘅業主咧落街落嚟呢個公園度、花園度玩行下。咁呢個位置咧，我哋今天見到航拍咧就係佢個泳池嘅位置。咁啊，泳池過去咧就係佢幼稚園啦。咁我哋今日要拍嘅咧就6棟2單元。咁我哋見到咧5樓打下咧係商場。咁啊，商場咧就唔可以直接搭 lift 上到我哋住宅區嘅，係啦，係可以喺商場上到去5樓嘅平台花園，再入平台花園，再入去所在嘅單元上到 lift 嘅。咁呢個樓盤嘅特別之處咧就好智能嘅。如果你係業主咧，你行到呢個位置咧，佢個門口見到黑色嗰個位，個 cam 頭咧就自動識別你係業主啦。咁啊，自動開門，你唔使喺度撳，唔使喺度人面識別嘅，只要係你係業主嘅話，係啦。咁入到嚟之餘咧，最誇張嘅咧就係個 lift 會自動，如果係1樓嘅話，自動開門，自動幫你去到自己嗰個樓層。如果你係住15樓、16樓，咁部 lift 咧唔使你撳嘅，由你進入呢個屋苑嘅大堂開始咧，佢已經係幫你預設咗要上翻去自己樓層啦。OK。好好玩呢個，我哋上去拍示範單位。好，我哋上咗嚟6棟2單元嘅16樓，咁我哋響公共走廊位置，咁啊見到有3部 lift 啦，咁啊3梯5伙人家嘅，咁我哋睇佢最細嘅先，83方，咁啊我哋見到咧有2伙人家，咁啊呢邊入住咗啦，咁啊同一個83方，我哋拍示範單位。嗱，咁我哋見到咧，佢呢個咧就做咗一個可活動式嘅廚房，咁啊交樓到時咧會有個推拉門嘅，咁我哋會見到你可以做開放式廚房又得，做緊廚又得，咁啊咁樣做嘅好處咧就令到個廳睇起身再大啲。83方咁靚仔嘅廳客飯廳直出露台，咁啊見到擺咗大嘅餐台、大嘅 sofa。咁啊景觀嚟講咧，咁6棟2單元咧望翻出去咧就係望到我哋嘅山景、馬路景同埋我哋空中花園。咁啊景觀上邊咧就可圈可點，咁啊可能要買高層啲，咁啊望山景為主嘅會靚仔啲，係啦。咁我哋見到一個米半嘅露台，咁啊可以放翻我哋嘅洗衣機同埋或者倒翻啲櫃位嘅位置。咁啊亦都可以按翻出去，咁啊封窗，咁啊睇你個人中意啦。咁我哋入到嚟嘅廚房位置咧，我哋見到咧就有油煙機啦、爐頭啦、消毒櫃啦，咁有個
細地嘅一個雪櫃位。講真啊，呢個雪櫃位係有啲細嘅，咁啊建議你將個雪櫃咧攞出嚟廳呢邊揾個位置放。點解咧？因為咧我哋見到佢嘅廚房嘅櫃做得比較少，咁啊真正要講做吊櫃位置咧，反而係呢個油煙機嘅兩邊先至係佢嘅櫃。咁我哋可以喺呢個雪櫃嘅位置咧預留位置做翻個親櫃嘅，係啦。咁我哋睇翻房間。嗱，三房83方3房啲房間細唔細咧？咁啊入到嚟最裏邊咧係兩個細房，咁我哋見到咧佢就利用咗個飄窗位，咁啊做個鋪床。咁呢個唔係交樓標準啊，交樓標準咧就要測，但亦都唔會整床俾你哋嘅。咁啊呢個咧就係佢作為一個3分離嘅一個廁所，就係洗手間。咁唔係交樓標準嚇，咁佢另外有個交樓標準。咁啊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過嚟睇樓咧，佢有個交樓標準俾我，直接係你想睇邊個樓層，佢打開俾我哋入去睇。咁我哋睇個示範單位。咁呢個房咧都係放到大床嘅，冇問題嘅，係啦。咁啊亦都就上咗飄窗位置，係啦。咁我哋睇翻主人房。咁我哋見到主人房咧，83方咧就冇住人套間，咁啊入到嚟呢個位置咧預留咗俾我哋做衣櫃，係啦，咁啊做咗3邊6床，同樣咧望翻出邊嘅景觀，山景同埋我哋嘅平台花園，係啦。好，我哋睇完83方嘅3房，嗱入到嚟個廳真係靚仔，好開闊。咁啊，我哋見到咧佢又將個廚房做個可以推拉活動嘅一個廚房，咁啊每個樓層而家都有貨，咁啊如果你想睇邊個樓層，咁啊，譬如17樓、18樓，咁啊，我哋發展商嘅同事咧就會直接帶我哋去睇個2樓單位。咁價錢嚟講咧，就係83方嘅話咧，價錢咧大概係200萬左右，咁啊首期咧30萬，咁啊月供大概係7400蚊到。OK， 咁我哋去睇佢94方嘅。94方咧就係佢83方嘅加大版本，我哋見到個廚房都會大啲嘅。咁啊呢邊個雪櫃位咧係真係可以放到大雪櫃啦。但係咧，佢就個吊櫃咧做得少啲，淨係做咗呢兩邊嘅啫。咁啊，大家可能要參照翻呢邊做翻少少個吊櫃喺呢個位置，係啦。咁啊，我哋見到咧，佢入到嚟咧示範單位咧就冇做到鞋櫃，係啦。咁啊，我哋睇翻個客飯廳先。咁呢個客飯廳都大嘅。咁啊，我哋3房人家，咁啊加4口5口。呢個位置就 sofa 放電視。咁94方嘅景觀係靚仔過83方嘅。我哋嚟望一望。嗱，我哋呢個位置咧，直情係望到佢嘅泳池位置啦、河景啦、山景啦，佢平台嘅花園啦、前邊嘅幼稚園啊、小足球場啊、網球場啊，全部都可以睇到。咁啊，幾乎係將個樂園景都可以望到噶啦，係啦。我哋見到咧，佢呢個露台嘅護欄位都比較高嘅，去到差唔多米半噶啦。咁啊，大家可以考慮咧打通佢，或者係做翻啲隱形防盜網。咁啊，呢個位置咧就放翻我哋洗衣機嘅位置啦，係啦。咁我哋睇翻啲房間。咁除咗廚房大啲啦、廳闊啲啦，咁啊佢嘅房間嚟講咧，兩個細房。同83方嘅都差唔多大嘅，係啦。咁我哋睇翻另外一個房，係啦，都差唔多大，都可以放到大床，但個衣櫃可能細，位置細啲。咁啊，同樣啦，佢交樓標準3分離嘅廁所，到時現樓實體樓都可以有個交樓標準俾我哋睇到。咁呢個位置咧，主人房咧就入到嚟咧可以做一排嘅衣櫃，係啦。咁啊呢邊入到嚟見到衣櫃先嘅，同埋一個主人嘅洗手間，係啦，我哋見到。呢個係示範單位，唔係交樓標準。咁呢個主人房咧就靚仔啦，咁啊做到3邊6床。咁其實呢度位置咧都有少少位置贈送嘅，咁啊預留少少位置俾我哋做翻少少櫃。咁呢個唔係交樓標準啦。同樣係贈送飄窗位，望翻出去我哋嘅平山河嘅河景。主人房嘅景觀反而靚仔過客廳，我覺得同樣係呢個朝向。係啦，咁我哋報一報個價錢先嚇。價錢咧大概係223萬，即係低樓層。咁啊高樓層咧大概係245萬。咁我哋中間樓層咧大概係238萬到，咁啊首期咧36萬嘅啫，咁啊月供大概8500蚊到。OK， 佢仲有個大啲嘅，我哋去睇睇。113方最尾一個展示嘅單位，亦都係最後一套32樓嘅啫。咁我哋所在樓層同樣係16樓示範單位。咁啊入到嚟咧，我哋見到咧，佢將個廚房打開咗，咁啊變成開放式廚房，咁啊收落其實緊處理嘅。咁啊南北對流兩個廳，係啦。咁我哋見到飯廳都有飄窗位贈送。咁啊呢邊咧就主人。主客廳出露台，咁啊入到嚟嘅右手邊咧，仲有個大嘅一個房間，咁呢個可以作為客人房，放到大嘅床，但視野景觀咧就會蝕底啲啦。講真啦，對比94方嘅景觀咧，反而94方嘅景觀會靚仔啲。我哋見到113方嘅景觀咧，反而就望來園景為主，係啦。咁啊94方咧就高山流水，咁啊我哋見到遠景山景同埋青山河景，係啦。咁啊呢個露台咧就犀利啦，呢個露台咧一路去令到佢嗰個位置度，係啦。咁我哋睇翻房間位置，等望一望。咁啊4房單位嚟嘅，咁啊門口個房，咁啊呢邊3個房，咁啊呢邊公共洗手間，咁啊啱先露台位嗰個窗口咧就我哋公共洗手間嘅位置，係啦，個浴室望出去，咁啊呢邊咧左手邊咧就係我哋其中一個細房，都做到大床嘅，係啦，等等望一望，咁啊呢邊呢個房係最細嘅，咁啊小朋友房，係啦，咁啊呢邊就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咧就帶埋主人套間，講真啊
對比翻94方嘅主人房，我反而中意94方嘅主人房，因為入到去咧有個位置預留翻俾我哋做翻衣帽間一排櫃啊嘛。好，我哋講翻價錢，呢個價錢咧總價咧大概係294萬到。咁啊最尾一套啦，32樓。如果你中意4房單位，呢邊咧仲有其他棟數係可以揀到嘅。咁啊發展商嘅同事咧會帶我哋去睇另外啲棟數，咁啊近期就展示唔到。好啦，接住落嚟我哋去做個結尾。好啦，最尾翻到我哋荃灣分行咧，補翻個總結。咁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可以約我喺羅或者喺蓮塘口岸出發，我哋嗰邊睇樓，或者可以上嚟我哋荃灣南豐中心6樓618分行查詢嘅。咁呢個樓盤咧，而家最平總價200萬到，咁啊3房大門裝修首期30萬到，咁啊樓下13.5萬平方嘅一個大商場，嚟緊咧明年嘅年中就開業㗎啦。咁啊衣食住行啦，就乜都齊㗎啦。咁啊最近嘅口岸反而係我哋蓮塘口岸，咁啊滴半個鐘嘅啫，咁啊車資大概40蚊到。咁啊如果近期跟我哋康華地產成交深圳樓盤咧，我哋會送3年管理費同埋個收樓驗樓服務嘅。OK，咁我哋今期分享到呢個位置，咁有興趣嘅朋友可以打電話俾我嘅。咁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